大家好啊，我係利嘉閣阿 wing 啊。今日帶大家嚟睇嘅一個係上月嶺嘅2座極高層嘅單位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帶大家睇呢個單位啦。好，呢間上月嶺係370尺兩房嘅單位嚟嘅。咁你見啦，業主呢度咧就整咗好多儲物位啊！呢度嘅話就咁你見啦，其實上面啊都擺到好多嘢啊。咁前面啊係一個正南嘅元朗山景啊，你見就非常之靚嘅，一望無際啊！呢度就好，咁後邊就有一個開放式廚房啊。咁洗衣機啊、雪櫃啊、微波爐啊，全部都齊全嘅。咁而且呢度都好新淨嘅。咁上面亦都會有啲儲物空間。咁上月嶺有個特色啦，就係佢即使開放式廚房啊，亦都可以用到明火嘅，係啦。咁後邊就有一個細房，咁細房裏邊咧，咁業主整咗好多地台床啊，咁下邊亦都可以放埋啲雜物嘅。咁後邊就做咗好多啲入牆衣櫃，做到上頂嘅。咁儲物空間非常之多啊！呢度就有一個廁所，個廁所就成個酒店咁樣咁靚啦。咁後邊係一個主人房，主人房放咗個標準嘅雙人床。咁後邊亦都可以放到個大嘅衣櫃，咁亦都會有個梳妝台，咁就有個露台仔。咁主人房個景觀啊，依然都係望返山景嘅。咁一起身望住呢個山，簡直係精神爽利啦！今日我帶大家睇住咁多先。如果有興趣呢個單位嘅話，歡迎聯絡我。